咁時間係英國半夜3更亦都係接近朝頭早嘅時間啦，4點8個字。咁咧我都 hea 陣就瞓啦嚇。咁錄個日記啦嚇。近排咧就啊、都係關注兩件事啦。因為第一我就學炒股啦，咁個市就唔係好掂啦呢一排甚至係股嚟緊，好似感覺上股災大家就 keep 翻啲現金其次就係 BNO 嗰個政策開始慢慢啲細節公布啦咁其實應該我哋咧 B2就唔使啦，唔使考啦等佢再正式公布先啦即係而家都係啲人喺度抄緊嗰啲目錄啲細項喺度睇，好似唔使喎。甚至佢有一個新嘅規矩咧，就係話你2027年3月最後死前之前申請過嚟咧，就唔使 B2咁樣咯所以我 B2就由頭到尾都冇準備啦，因為 B1嗰陣時已經都搞咗我幾個月㗎啦，即係喺度温幾個月。B2嚟講，我唔知温幾耐㗎，真係仲要整到個合格為止咁樣。喂，其實真係唔係好使咯。其實即係譬如我喺英國生活，喂大佬譬如我今日嚟嗰兩個師傅幫我整添整個光纖。喂，咁大家都係咁樣啦，係嘛？A A B B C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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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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係嘛？即係都唔需要英文好好之下可以溝通到，係嘛？即係呢個重點啊。跟住就完成咗一件事啦，又裝到個光纖又成咁樣啦。所以基本上唔使啦 B2 咩 C1咁樣咯，係啲即係香港人有少少過濾啦，即係太過擔憂咁當然啦，即係未正式話其實都已經公布咗㗎啦等佢再寫落去 Black and White 寫落去嗰個白皮書嗰度咧，咁我哋就可以確認究竟我哋使唔使啦即係初步確認應該唔使嘅，唔使考嘅，維持 B1嘅仲有12570嗰個問題啦，咁啲人會擔心啦，但係我覺得都唔需要擔心啦如果你依個即係個邏輯就係，如果你依個問題都即係 B1、B2 呢個問題都冇事嘅，咁12570都係冇問題咯，係嘛？即係冇需要太過焦慮呢個問題，係嘛？咁好好生活得啦，好好揸住喺英國生活嘅呢張入場券咯始終喺即係我又住咗呢度第5年啦，即係當然係你話喂係咪即係個人係好走大運係嘛？即係哇你突然好似中咗六合彩咁樣走大運，咁又未到，即係英國未令到我哇可以飛黃騰達喎，係嘛？但係都會有脫胎換骨嘅感覺嘅。即係由你諗下我喂咁以前未買樓，仲係公屋係嘛？自己又未試過獨立出嚟生活啦咁我相信亦都唔難嘅，即係我獨立生活咁而家證實咗係冇問題啦，係咪先？即係萬事俱備啦好多嘢都係咁，所以我自己覺得係一個越嚟越接近即係攞永居呢個地步咧，就係好似一個畢業禮咁樣。既緊張又興奮啦，即係我終於畢業啦！人生係即係對自己有一個交代咯，即係人到40喎，係嘛？即係我終於獨立，係嘛？有自己嘅基地有自己嘅事業就冇乜啦，係咪？係嘛？可能個天都唔想我做咁我都無謂啦咁但係起碼就喂有一個好。基本上我唔需要擔心聽日我要去邊會唔會俾人趕走呢件事係嘛？即係呢個就係我嘅地方啦。我有我屬於嘅地，即係呢個比較有趣嘅就係我喺香港，我係冇一個地方係屬於我。咁多年都唔容許你即係喺香港擁有一啲東西，但喺呢度你係可以擁有一啲東西。咁呢個感覺我自己覺得係好難忘嘅體驗所以而家你即係如果配合翻，如果你話喂而家英國
佢最新個政策即係唔使你考試啦，唔使你考 B2啦，湧過嚟啦，香港人唔好諗啦，係咪先？唔好為咗香港嗰啲嘅即係虛假嘅繁榮而留喺香港，係嘛？香港嗰啲喂嗰啲咁嘅咩迪士尼啊，啲人就走去出去玩迪士尼啊、M+ 啊，係嘛？咁呢啲係好似感覺上好熱鬧、好過癮、好開心，係嘛？但係嗰啲嘢你一剎那嘅啫嘛，其實一剎那嘅啫嘛，你唔係真係擁有嗰堆嘢咯，係咪先？你翻到去又係住喺嗰100-200尺逼逼埋埋咁樣，都唔知為咩嘅人生，係嘛？啲仔女讀書又辛苦又成咁樣，壓力又大，香港。係嘛？點解唔試下即係擁有第二人生咧？係咪先？即係我以前都唔係好識咁樣諗嘅，即係逼到埋嚟先走啦咁樣。其實都唔需要㗎。其實你只需要覺得就係話你覺得喺香港你係開始覺得你同人唔同咧，其實你就可以過嚟。我自己咁睇，你只需要覺得有少少差異，即係你覺得奇怪啦，你哋香港人覺得好有趣嘅嘢，我唔覺得喎，係嘛？咁你就有呢個基因可以過嚟咯。我自己覺得幾即係可以有一個判斷咯。即係如果你想知我自己係咪適合過嚟嘅話咧，用呢個標準去做咁樣。咁 so far 嚟講，咁當然即係你即係都係嗰句啦，即係你移咗民唔係升咗天啦。呢度唔係話真係好天堂但係叫做走出地獄係有呢種咁嘅感覺嘅。呢度並非天堂啊，即係而家你好多啲人都話批評英國嘅即係政治嗰啲嘢嗰啲，但係嗰啲政治嘢都係如果你對比翻香港嗰啲咧，嗰啲政治嘢係好小事嚟嘅啫。你喺度鬧 Keir Starmer ABCD 咁你中意鬧咪鬧咯，遊行咪遊行咯。係嘛？呢啲都係好小事嚟嘅。你香港嗰啲直頭係喂咁呢條友都會 U-turn 嘛？你香港冇 U-turn 嘅喎，佢要拉呢個人拉呢個人咁樣，因為你呢句説話又拉，嗰句説話又拉，你鬧下佢又拉咁樣係嘛？咁係冇人嘅香港係，咁都仲未計啊！喂，咁我講下又唔得係嘛？咁喂你俾個地方我住啊，係咪？咁香港又係啦，即係又住得細啦，係咪先？你租出邊租又貴啦，係嘛？變相你又係好難儲錢啦，儲埋，你最終都有啲網友話，你最終都係交地稅㗎咋，攞去俾層樓，即係供樓俾地稅，跟住仲要借錢喎，向銀行，即係仲要俾多嚿稅俾銀行。係嘛？你有啲人話，唔係啊，香港啲稅低啊咁樣。咁你唔計下，你自己交息交幾多係嘛？俾銀行好奇怪嘅香港人，即係佢哋供樓咧，俾息又覺得好開心。係啊，咁天公地義啊，咁我哋借錢喺銀行借錢，咁我哋俾利息啦，係咪先？咁覺得 OK 喎。咁其實嗰啲係佢啲稅項嚟嘅。係嘛？咁我哋英國呢啲稅項咁即係咁你係即係你揾得多，你咪俾得多咯，係咪先？唔會食咗你隻居噶嘛。但係香港係要你透支咁樣去俾稅，即係好多人都遺忘咗呢一點。咁你好簡單啫嘛，你借錢買樓，不但只係槓桿，而係你借咗嗰嚿錢，你係冇得褪翻轉頭。即係你會唔會話喂，咁銀行你可唔可以俾翻我啊？咁樣。咁你就係搏咧，就係你20年、30年後咧，你層樓會升咯，係嘛？咁你嗰個利息咁咪算係打和咯，係嘛？如果唔升咧，係嘛？唔升咁你就輸晒咯，嗰啲利息就係嘛？咁匆匆幾廿年咯，咁樣咁所以我自己覺得而家你見到啦，香港而家佢都鼓吹大家返大陸住啦。係嘛？咁但係當然咯，我自己後生，我自己細個嗰個年代已經啲人都係北上住噶啦，係嘛？都唔係第一日噶啦，基本上係。
所以你見到而家即係而家係會陸陸續續啲人開始覺醒咯，開始思考究竟香港係咪適宜人住咯？即係再繁華鬧市都好啦，咁其實都係一種即係浮誇嘅假象。當你冷靜落嚟之後，你發覺根本就係再留喺香港啊，或者係再住多1年2年咧，你都係覺得浪費青春嘅。其實係有種咁嘅感覺。咁講住咁多，多謝收睇，再見。